因為點解我哋咁撚勞撚氣咧？對啲封建迷信咧，佢係將你個人嗰個思維蓋撚住啊嘛，咁你個人嗰個智商發展唔到啊嘛，冇撚咗自己啊嘛，連自己嘅自由都冇，要俾一啲咁嘅虛無縹嘢恐嚇嚇你，佢哋最撚冚家產㗎。有啲走去信宗教有所求，我求神拜佛咧，希望有嘢回報，吸引你。嗱，你念嗰啲部經咧，有咩福報咩福報？屌我最撚真嘅中國啲佛經作出嚟嘅，即係話咧佢嚟撚到唔係真係去追求智慧喎，佢認為念撚完部經咧有功德喎，有菩薩保佑喎，即係話佢嗰係一個交換嘅心嚟㗎嘛。第二咧又好嚇人，話你唔撚咁做咧落地獄啊？點啊？屌你冇咩落地獄，我自己落先嚟啦喎！我最應該有㗎，因為如果佢去守法做好人嘅話，佢驚落地獄啊嘛，驚有嘢制裁啊嘛。即係你個撚樣如果冇嘢制裁，你乜撚嘢衰嘢做緊晒啦嘛？全部要改革㗎，而家宗教，知唔知啊？即係你守十戒，耶穌教都係。因為你驚住犯戒落地獄上唔到天堂啊嘛！如果唔撚冇呢樣嘢嘅話，你係乜撚嘢衰嘢做緊晒啦，係咪啊？即係你想你唔係真心去做好人，只不過你驚住有報應先做好人。咁你講個做好人係咪真嘅咧？係咪咁簡單？所以點解成日話啲宗教唔撚夠用咧？佢全部都唔撚啱嘅個邏輯，因為佢揾利益引誘人。你唔肯信我咧，你落地獄；你信我有天堂上，係嘛？撚掂㗎，而家啲宗教全部如果掂嘅世界唔會撚亂啦。所以我叫大家咧，你信自己，